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e。喺呢一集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陰影。點解有時啲陰影係光嘅，有時係暗嘅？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想去 define 呢一個陰影咧。其實好多時我哋都需要睇嗰個edges 嘅，即係睇下陰影嘅邊緣位置。陰影嘅邊緣位置咧，往往都可以講到俾你聽呢一個係乜嘢嘅陰影嚟嘅。例如個陰影嘅邊緣位置係比較窄嘅，個 transition 係好窄嘅、好短嘅，甚至係一黑就一白噶啦 ，contrast 好大嘅。咁呢一個就可以 define 到呢個光線係非常之硬。當你個 shadow edge 係拉到好闊好闊嘅時候，甚至唔係好見到個過渡嘅時候咧，其實呢一個就已經係非常非常之低 contrast 同埋非常之柔和嘅光源。關於陰影有一樣嘢我哋係唔可以唔知嘅，光對於你主體嘅距離同埋大細嘅關係，呢一個可以講係一個比例咁解啦。我有幾大嘅光源都要睇返我嘅拍攝對象，我嘅主角主體到底係乜嘢？到底有幾遠幾近？所以先叫做幾大，好似好複雜咁樣。我都唔知自己真係講到好混亂嘅，有時都嚇。當我有一個油光箱咁大嘅，如果我拍攝嗰個主體只不過係咁細粒嘅話咧，大家諗下油光箱嘅光線係咪咁樣直去嘅？即係會唔會係純粹咁樣直去？唔會噶嘛，油光箱其實就喺呢個面嗰度啊，喺呢個油光箱嘅面嗰度啊，其實光線啊喺呢度去，周圍都去噶咯喎。除咗向呢個方向，當然啦，呢個 edges 都會向呢個方向走噶喎，向任何方向走喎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個主體係咁細嘅時候咧，佢後邊個陰影啊，佢會 cover 後邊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呢個主體喺度，呢個光線咁樣包過去，理論上佢嘅陰影就喺呢度後邊啦，係嘛？陰影就會喺後邊啦。但係往往呢個陰影咧係好 soft 嘅，佢最 harsh 嘅陰影咧，可能只不過係喺呢一個範圍裏邊嘅啫，其他位咧係一啲好淺好淺嘅陰影嚟嘅。原因係呢個油光箱完全係包住中間呢個主角，係有咁大，所以呢一個位置我哋叫佢做半影。佢係陰影嚟嘅，但係咧佢又黑唔晒喎。我哋其實喺條街嗰度咧，成日都經歷呢一種光嘅。例如有一啲大廈啦，又或者係有棵樹咁樣啦。其實我哋企喺個樹底嗰度，你覺得突然間好黑咩？唔係嘅。咁嗰啲光喺邊度嚟嘅咧？當然啦，喺左右兩邊包入嚟啊嘛。唔好計嗰啲反射光啊。其實個天咁闊嘅時候咧，啲光係會包到入嚟嘅。咁當然加上地面有好多嘢反射啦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啊，呢一個我稱之為我中意叫佢做 shadow edge， 係一個陰影嘅邊緣位嚟嘅。因為咧個 harsh 嘅 shadow 就喺度啦。咁佢由最 harsh 嘅中間個 core shadow 去到個邊緣位嗰個距離咧，即係呢一個階段啊，呢度裏邊啊，呢度去到最外邊咧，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enumbra。penumbra 咧係可以好闊，當然亦都可以窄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半影。大家如果有同外國嘅攝影師溝通嘅話咧，其實佢哋好少會用 penumbra 呢一個 terms 嘅。懶係好學術性咧，先會講呢啲名嘅啫。一般嚟講咧，外國人係中意用另外一個詞去代替呢一樣嘢嘅，就係叫做 open shade 啦。其實 open shade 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嘅 penumbra 咯，係一個陰影嘅邊緣嘅位置。咁所以其實無論佢係中意叫 open shade 又好啦，中意叫 penumbra 都好啦，又或者中意叫 shadow edge 又好，甚至純粹叫 shade、純粹叫 shadow 都好啦。其實叫咩名真係冇乜所謂。反而我呢條影片就係想分享俾大家聽，
可能大家形容緊同一樣嘢，做緊同一樣嘢，可能只不過大家講嘅名會唔同，可能就會令到大家好混淆、好 confuse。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咩嚟？其實我哋影相咧，實行實踐係最緊要嘅。大家去嘗試下喺條街嗰度多啲去揾呢啲 open shade 去影相。呢啲位置無論你採自然光又好，你中意喺個 open shade 裏邊再去加你自己嘅 flashlight 都好，絕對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例如你想喺海灘度做拍攝，攝影師咧可能係喺個海灘嗰度咧攞住一大塊布啦，又或者係 diffuser 啦，去阻隔部分嘅太陽光，喺個主角頭頂嗰度擋咗一塊板，又或者一塊布咁樣啦。你會發覺個主角下邊係咪黑晒？其實佢唔會黑晒嘅。因為個天喺左右都會包個光入嚟㗎嘛，呢一個咧就係所講嘅 open shade， 又或者 penumbra 啦。其實好多時拍攝都會用得着呢一樣嘢嘅。你自己主動去揾塊板，又或者用布去阻隔又得。你去現場揾下有冇一啲類似嘅嘢，亦都得。呢個就係我經常去分享俾我嘅學生啦，去講俾佢哋聽，盡可能去揾一啲半影嘅位啦，又或者簡單直接講去揾一啲陰影位，而喺 open shade 入邊嘅主角咧，係唔受到現場嗰個太陽光直接影響嘅。咁所以咧係比較方便我哋去重新去計劃啦，同埋去設計一個新嘅角度、光線、形態去俾我哋嘅主角。咁所以咧呢一類嘅拍攝都好適合係喺戶外嗰度進行嘅。咁係咪咁容易喺戶外嘅任何地方都俾你揾到 open shade 去用呢？咁當然梗係唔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往往我哋喺城市市區裏邊咧係唔難揾到呢一樣嘢嘅，因為的確周圍都係會有嘅。咁所以我哋平時拍攝嘅時候啊，都建議大家嘗試去揾下 open shade。亦都喺 open shade 裏邊咧去睇下到底背景嗰個光同埋你前邊喺個 shade 裏邊嗰個光到底相差幾多？其實陰影咧都算係一個大嘅 topic 嚟嘅，因為你自己用緊唔同類型嘅光線距離，全部都會影響緊個光線帶俾你嘅陰影。而每一個陰影到底係咩樣，都可以 define 到你個光其實係咩樣。通常要去做到 open shade 咧，都需要做到一個比較大嘅光源。OK， 一個比較大嘅光源，例如天空多雲嘅時候，成個天都係光源啦，係咪？例如你個天係咁闊嘅，你個天係咁闊嘅，你下邊只不過係有可能係一棵樹啦，又或者係建築物啦，係嘛？咁你自然就會有一啲半影係喺呢一度嘅咯喎。咁呢啲位點解嗰個陰影你個人如果企喺裏邊嘅話，點解你唔覺得係突然間黑得好緊要嘅？係因為啲光喺個天度咁闊，唔係淨係得呢一個位擋住噶嘛。啲光咧係會遠一遠都會包住呢個建築物噶嘛。除非呢個位完全係密集式嘅，係嘛？完全係密晒嘅，你企喺裏邊就梗係好黑啦。咁但係其實好多情況之下，其實個天係包住你下低所有嘢噶嘛，咁所以光線喺地面裏邊咧，其實當然保留咗好多反射嘅光啦、散射嘅光啦，同埋其實好緊要嘅就係個天其實係周圍都包住你嘅，當然包住個建築物啦。所以咧有時我哋行落街嘅時候，企喺個陰影位，即係明明個大廈俾個太陽都擋住咗噶啦，咁啊但係點解我企入去一個見唔到太陽嘅位置，係暗咗少少嘅啫嘛？但係點解仲咁光嘅咧？冇錯咯，呢一個就係個光喺個天度，周圍都包住你。所以其實好多嘢咧，就喺我口中成日講嘅相對論啦。即係當然就唔係愛因斯坦相對論，但係相對地嘅，因為好多嘢都係相對嘅。你因為你行遠咗，你行近咗，咁你都要相對乜嘢？你行遠咗，你行近咗㗎，係咪先？所以所有嘢都係相對嘅。你對於你嗰個光源，你有幾大？你有幾遠有幾近，咁所以所有嘢都係相對嘅。你一定要衡量到底你拍攝嘅時候需要有幾近幾遠，先可以決定得到到底係有幾大。希望大家咧日後拍攝嘅時候咧可以留意多啲光線嘅特性，希望對你有幫助。下次再分享啊！
好耐咧冇同大家分享過 Muse 拍攝嘅作品啦。因為都真係比較忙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 Muse 喺3月份嘅一啲工作坊嘅作品啦，同埋最近嘅一啲拍攝嘅作品啦。